好，各位波友大家好啊！奶茶留翻嚟中環啦，咁啊啱啱完成咗個籃球教練班啦嚇，咁啊啱啱做咗個評級試啦，咁啊希望 everything OK 啦。嗱，中環咧坦白講咧，而家都差唔多成夜晚11點咧，冇地方食嘢噶啦，咁啊唯獨是係呢一度先有嘢食嘅啫，同埋亦都係平靚正，係啊，咁啊亦都係奶茶，夜晚有陣時打完 pickleball 好，打完籃球都好，都係必食噶啦。咁啊，而家帶緊你去嗱，咁啊呢度咧唔使講啦 ，OK， 德輔道中啦、中環啦，往上環個方向啦。咁你見前面咧就係上環嘅永安啦，啊喺我身後邊嘅就係中環啦。咁啊呢個方向咧，呢度咧係有嘢食嘅。咁啊，可以，如果冇記錯，可以開24小時，好多人㗎，都唔知有冇位添啊！元興燒臘茶餐廳 ，Go go let's go！ 咁啊，奶茶咧就啱啱嗌一個我嘅 favourite 啦，就係沙爹肥牛粉絲煲。嗱，呢度咧夜晚咧係好多人㗎，係啊！以往咧呢度咧就擺滿晒啲台，擺滿晒啲凳嘅，但係而家天氣凍啊嘛。OK， 咁啊，多啲嚟支持啦！新元興亦都係我嘅飯堂啊，尤其是打完 pickleball、打完籃球咧，我都嚟呢度食飯嘅。OK， 24小時連結，坦白講，真係冇邊間係可以做到24小時㗎啦，仲係平靚正，好食嘅。OK，thank you。嗱，坦白講咧，奶茶咧就冇收到咩線稿啊，真係憑心咧、憑良心咧去介紹嘅。樣樣都好食嘅，係啊。咁當然啦，你唔好 expect 係米芝蓮啊。尤其是夜晚，喂真係冇嘢好食嗰陣時候，喂呢啲全部都係佳肴美食嚟㗎啦。同埋唔貴啊嘛，你明唔明白啊？奶茶都好慳㗎。揚州炒飯喎，大哥，中環喎，55蚊喎，你邊度揾啊？仲係好食喎，係咪先？多啲支持啊！你諗下。XO 醬糊冬喂62蚊咋？你去出邊嗰茶餐廳80蚊啦，起碼都多啲支持啦！新元興 ，thank you。好，呢個咧就係奶茶咧成日嗌嗰個嘅沙爹牛肉啊粉絲煲。當然啦，呢個係攞嚟送飯噶嘛，就咁食嘅咁梗係漏啦。但係你送白飯咧就好正啊，係啊。好啦，開飯啦，唉，好攰啊。OK，cheers。奶茶咧點解咁中意咧食呢個沙爹牛肉粉絲煲咧？食極都有啊。當然唔係齋粉絲啦，仲有啲金菇啊、牛肉啊。好多人㗎，越夜越多人啊！我想同你講，你睇對面嗰個炒公仔麵幾正。OK，好。